線索，誰刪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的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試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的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來源中間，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今次大步攬過啊，得我做得好事多啫。乜阿神騙鬼、強姦勒索都算係好事咩？我信天網恢恢嘅。我都信惡有惡報，不過唔知時辰幾時到啫。我一定揾到你嘅犯罪證據，將你繩之於法。呢度根本冇鬼啊！你唔使咁做㗎。開鬼要除衫㗎。你咪曾經懷過人啊 ？B 好恐怖。就算阿敏真係生個 BB 啊，唔一定我就係經手人㗎。如果真係生過，只要揾到個 BB 一驗 DNA，個神棍就走唔甩。問題係去邊度揾呢個 BB 啫？係魔鬼怪嬰啊！我都好驚啊！去後山嗰度撞咗佢。亂咁屈人會作孽㗎。作業哥係你啊，好可能就係曾經侵犯過黃嘉敏。邊個我強姦佢先？個死妹真係癲㗎！佢講你又信。我哋取咗你血液樣本進行 DNA 化驗 ，BB 嘅親生爸爸就係你。依家天有眼啦，你仲唔幫自己驅情驅鬼、趨吉避凶？我識法律㗎，頂晒籠判我坐5年，扣埋假期3年咧，我出翻嚟有一條好漢。你唔止坐5年啊！你講嘢啊！你所犯嘅罪行一經定罪，係會終身監禁。你係官啊？話判幾多啊？不如唔好審啊，拉我坐咪得咯。你邊位？我係法政事務部高級化驗師，我嘅工作係為香港刑事司法制度提供全面性嘅科學鑑定服務。我會專業準確咁展現事實嘅真相。根據黃嘉敏嘅口供，當日 BB 一出世就夭折。你話佢係魔鬼怪嬰，教佢將個 BB 葬喺神壇後山嗰度。你係冇掂過 BB，但係你有撒低種子，話用嚟驅魔。呢度有驅魔種子，神明保佑，鎮住魔鬼怪嬰。我諗你細估唔到，你撒下嘅柏樹種子有一粒會發芽生長。我喺埋屍現場發現一棵矮小嘅柏樹，我哋將棵樹帶返法政部做驗證。根據呢棵柏樹嘅高度、胸徑、斷面面積同埋年輪，可以推斷佢嘅樹齡係有4年。你係喺埋嬰屍當日撒種子，今日種子已經成為一棵樹齡4年嘅樹，亦即係話嬰屍係喺4年前埋葬。咁啊點啊？你哋最多咪告多我一條教唆非法處理屍體。嗱，阿敏今年17歲，4年前係13歲嘅，我都係衰11嘅啫。你哋唔使帶我。咁你錯咯噃！喺掘出嚟嘅嬰兒骸骨，我哋進行咗量度，個 BB 由頭到腳總共長50 cm， 由頭到臀有38 cm， 咁即係證明個 BB 喺母體裏邊係足38個禮拜，亦即係話佢係足月出世嘅。再推算翻個胚胎喺母體裏邊發育開始，我哋就確定到你同黃嘉敏發生性行為嘅時候，佢只係得12歲零3個月。根據刑事罪行條例，你犯嘅唔係與未成年少女發生性行為，係與年齡在13歲以下的女童性交，統稱衰13。犯罪者可以被判終身監禁。我諗你估唔到，你所散佈嘅種子已經將你所有嘅罪證供晒出嚟，你食緊你嘅惡果啦！陸振光，我哋懷疑你同一宗與13歲以下女童性交嘅案件有關，而家要正式拘捕你。唔係事必要你講，除非你想講，但你所講嘅一切將會被記錄低，可能成為呈堂證供。
今次陸振光呢單 case 咧，我學會咗6個字，就係自作業不可活。今次咧，我真係好希望個官咧會判佢終身監禁嘅。咁咧，光明居士就唔再光明啦。嗱，雖然而家咧我哋淨係睇到係黃嘉敏同埋沈柏之兩個受害者啫，但係俾呢個衰人害過咧，肯定唔止2個。佢應該俾人困一世，以後唔好再出嚟害人。其實你話依家真係好想跳翻拍舞嚟好好啊！睇你未飲先 high 咁，你似受害人沉冤得雪咁。喂，其實今次咧大家真係好辛苦㗎啦。咁咧隨便 order，我請 OK？ Thank you， 係咪先？係都應該高 Sir 請啦，冇理由按啊我嚟破功啊，佢靚威啊佢攞，飲飲食食係咩揼你㗎？咁你食唔食？食死罷就唔係點冇打咩揼啊？係啊！ Simon 唔該，你都玩。收到 Thank you。喂阿沙嚇，不如上網慳鋪啦。掂咗先。你你坐低啦。應該晒你哋啊！好曬，好曬，打機。阿 Ben 同 Ben 同埋多多鐘喺嗰邊。 Hello， 話係咁遲嘅？做埋啲功夫先嚟啊嘛，玩得暢快啲啊！鋪 Sir 一早搞掂晒啦，係我哋手腳慢啫。 Actually 係我哋咁多位等阿 Ken 一個啊，你又唔使咁講啊嘛？講事實啫。係我臨時俾啲功夫阿 Ken 啫，佢算快㗎啦，我哋唔係等好耐啫。都係破財英嚟啊！誒幾位啊？不如嗌嘢飲先咯。誒叫飲啊！我要啤酒。咁我都係啤酒。我都係，不過講明先，一定要夠凍。又係你愛啊，快啲啦！是但啦，凍檸茶啦。你次次都指定飲品㗎啦，你仲要諗咁耐嘅？咁我諗住諗耐啲會有多啲變化啊嘛。如果你想有啲變化，不如叫杯 Long Island Iced Tea 啊，同你啲凍檸茶差唔多，有少少唔同。況且你嚟到啲地方冇理由唔飲酒㗎，係咪Actually 咧，阿 Ken 係唔飲得酒。點解？未滿18歲，你咪理啦。酒精敏感會出風癩。你嚟咗幾個月未見識過咋？佢係唔飲得有酒精嘅飲品。係喎，如果你見到佢飲咗酒嘅話咧，麻煩你走開幾丈遠。算吧啦，阿 Ken，你都係繼續你嘅凍檸茶。係有啲人阻住晒啫嘛。 Simon，唔該。係。半打啤酒，一杯凍檸茶，收到。啊係啦，你哋個新灣咧就快會到㗎啦。 OK， 唔該。我知道咧，尖沙咀有間餐廳啱啱開咗，聽講唔錯㗎喎，揾日我哋試下。好啊，約個日子啊。誒，不過下個禮拜二我唔得。有約咩？係啊，Pro Sir，我有約咗嗰個心理學專家咧。恭喜晒你喎，終於有下文啦喎。喂，咩啊？係人約你啊，定你約人嘅？重要咩？好重要㗎。喂，蒲 Sir，唔好蝦我姊妹啊！係咧，你約人定人約你話？係咯。哎呀，咁㗎。咩話？聽日仲要換印花？啊，喂，陣間先點啊？冇得傾啊！嗱，你唔使掠啦，我已經滿足咗你一個願望。你都係驚聽朝起唔到身去排隊啫。嗱，我最多做埋你人肉鬧鐘嘅啫。係咁啦，唔同你講住啦。Sorry。唔緊要。誒，睇下飲咩？我要熱檸茶。呢位小姐要杯熱檸茶，我要杯熱咖啡。好啊。唔該你。點啊？有啲咩心理問題我問我？乜係咪有事先揾得你嘅咧？唔係。嗱，呢間餐廳係新開嘅，環境係咪好正咧？嗱，我諗住同你 share 啲好嘢，跟住咧，我哋又可以慢慢咁溝通一下。溝通一下。咁啊係啊，呢度咧最殺食咧就個 view 夠靚啦，而且個環境咧又夠晒清靜。大部分嚟呢度嘅客咧都係以傾偈為主嘅，而你咧女為悅己者容。你今日嘅衣着比平時更加 casual， 而且你只係搽咗口唇膏，完全係違反晒一般女性約會嘅心態。雖然你嘅工作係好特別，但我諗你嘅心理應該同一般女性冇乜大分別啩。睇嚟我真係揾啱人。我幫到嘅一定幫。Thank you。 Thank you。誒，你有冇留意最近有關天眼少女嘅新聞啊？有，你爺爺同我行山嘅時候都有提起過。呢個女仔其實唔係真係有咩天眼，只不過係唔好彩俾個神棍利用咗嘅自閉症病人啫。不過我覺得阿敏嘅好運咧，應該慢慢翻緊嚟㗎啦。原來佢喺紐西蘭咧有個表舅母，一直都冇聯絡嘅，直至到最近佢表舅母睇到新聞，就話想翻嚟香港，接阿敏過去一齊生活，話想好好照顧下佢喎。唉，不過你知啦，阿敏而家呢個情況，
我真係怕佢對住陌生人喺啲陌生嘅地方唔能夠適應。嗱，雖然我就話係讀過下心理學咁，不過咧講到專業咧，我就一定唔及你噶啦。咁所以想揾你幫手。咁啊係喎，你咧就習慣同啲死人溝通嘅，而我咧就每一日都對住活生生嘅病人。你冇揀錯人啦。多謝你提醒埋我啊嚇。不過咧，今次係義工嚟㗎咋。冇問題，你咪一樣係義工。係咧，你對呢個阿敏好似特別關心咁嘅，係咪因為有啲咩特別原因啊？阿敏佢無父無母，仲有病添，我哋唔係應該特別要關注佢多啲咩？通常我哋咧都會諗多一層嘅。嗱，譬如啊，會唔會因為你嘅背景同埋經歷，令你對有咁嘅困難嘅女仔特別同情咧？嘿，咁你都義不容辭咁幫阿敏啦，咁唔通你有自己嘅問題咯？嗯，你冇直接回答我問題噃。嗱，以我專業判斷咧，你呢句説話係有啲防衞嘅性質喺度嘅。咁好啊，咁我就轉守為攻。點啊？你同你妹好感情㗎？佢畢業未啊？你又知我個妹？應該冇同你爺爺提過㗎。哦，就憑頭先我傾呢個電話。嗯哼。你唔俾係我其他嘅女性朋友嚟㗎？你呢個 New New 嘅牌子手袋近排係最 hit 㗎啦。呢個牌子嘅 target 係啲10零20歲嘅少女。青春少艾，我哋男人最欣賞㗎噃。上次同你食完餐飯之後，我就敢肯定，太年輕嘅女仔咧根本同你溝通唔到嘅。嗱，而且你提過你自己唔係一個人住，不過最主要都係頭先你傾呢個電話嘅時候嘅口吻，語氣親昵得嚟又帶啲威嚴咁，所以我敢肯定呢個一定係你個妹。啊！我聽完你講呢段説話咧，我突然間有種感覺，我覺得自己就好似瞓咗你張解剖台上面咁喎。Exactly， 3把解剖刀。好啊。啊，唔該，有冇解剖刀啊？哦，你隻財務公司幫人手鬆，令你唔再手緊。仲講貪輕香咩？但係你好手緊咩？哦，你賭輸錢，做乜爭人錢啊？我冇爭人錢，係我個妹等錢交學費，咪上網 check 下啲息口咯。你講緊喺澳洲讀書嗰個妹啊？佢讀書好叻，年年攞獎學金，唔使我擔心嘅。點知係乜都加，係佢大學獎學金咪減咗成半，最後呢年先係失預算，真係閉翳。點都要捱埋佢㗎係嘛？但係都要有辦法先得㗎。你唔係有個家姐嘅，一人夾啲咯。家姐佢自己有頭家，3條化骨龍啊，得佢老公一份糧咋。我單身瓜撈係我孭㗎啦，係諗唔到財務公司息口咁揦你啫。咁你究竟爭幾多啊？喂，有好嘢有好嘢！我同阿偉傾緊咧，搞個中山頹廢團，喪玩喪食喪浸溫泉喪揼骨，3日2夜，有冇興趣先？與其嘥埋啲錢落去嗰啲揼骨妹度啊，不如拎啲錢去做善事好過啦。善事？咩事啊？嗱，我認頭3千，係上個月我生日，老豆俾嘅利是錢嚟嘅，聽日即攞翻嚟。得，我都認頭4000，原本諗住買部新手機嘅，嗱都係聽日攞翻嚟，銀包冇咁多。好，唔該。你又好彩啦！啱出咗糧冇耐，呢度有2000蚊，仲有超級市場現金券200蚊，俾埋你啦。你哋真係好啊！不過阿贊，老實啦，你究竟賺幾多先？1萬。哦，差唔多啦。係澳幣啊！嚇！計落都要成10萬港紙㗎。算啦，你哋咁有心，我已經好感動㗎啦。但係啲息口個18千萬，哇！10萬？我有邊估唔到你唔聲收埋咁多銀兩喎？唔係咯，仲咁手爽添，一拎10萬出嚟，咁即係仲收埋唔少啦。梗係唔係啦，我揾幾多你哋知㗎。不過咧，我係單身，冇不良嗜好，咁啲錢擺喺銀行賺貶值，幫到人有乜所謂啫？係咪先？阿 Win 啊，多謝你啊！連我由細玩到大啲 friend 都冇你咁爽手喎。咁每一個人都有難處㗎嘛。嗱，靠你呢一啲好男人啊，有情有義有錢啊！做同事係 OK 嘅，男朋友就冇啦，借晒啲錢俾人。咁啊，總之今日咧，多謝晒大家，話爛見真情啊！咦？咁其實阿 Win 一個都夠晒數啦，我係咪可以攞翻我封3000蚊利是啊？係咯，咁我都可以繼續買我手機啦。咁我啦，啱嘅，呢度2000蚊，仲有200蚊超市現金。Thank you。Win 啊，以後每個月我會逐啲褪翻俾你㗎。驚你走我咩？喂，唔怕喎，我哋做人精。
我去買下午茶啦。嗱，今次幫你俾住先咋。Hello。唔該。唔使，由得佢啦，我請啦。咁點好意思啊？得啦，你又食三文治啊？唔悶嘅咩？去 canteen 我請啦。唔使啦，Madam，我夠噶啦。更何況我又唔食得多嘢，尤其是脂肪。你咪扮嘢啦！你借咗錢俾阿讚，要自縮食啊嘛。你點知㗎？好事啊，梗係傳千里㗎啦！你嘅事蹟咧，經已傳遍咗整個西九龍警署㗎啦。好人就有好報嘅，等我請你食餐好嘅，當係鼓勵你啦。有心啊，Madam。其實咧，我餐挨麵包咧，唔係因為我冇晒錢，而係我要減磅參加65公斤以下級別嘅空手道比賽。你呢個藉口都幾新鮮喎嚇！高 Sir， 係咩事啊？好啊，收到唔該。阿 Win 啊，點啊？一陣收工你得唔得閒啊？高 Sir 臨時 call 咗個會，我行唔開。得閒咩事啊？我媽咪今日咧去完旅行，5點機翻到嚟香港，你都知我幫佢執過晒間屋，連門鎖都換埋，所以佢冇鎖匙㗎。咁啊麻煩你將條鎖匙咧擺樓下信箱就得㗎啦。冇問題，飲得你支水咧，一定幫你搞掂佢嘅。唔該。唔使。司機哥哥，聽力啲啊，唔該。唔該曬你啊嚇。搞掂。搞掂。咩事啊，太太？哎呀，我漏咗啲好緊要嘅嘢，的士仲會同我追我。OK， 你喺度等我啊。唔該晒。停車啊！漏咗嘢啊！冚咗旗啊，傻佬！停車！你點過馬路啊？撞死你啊！司機，喂，先生，我冚旗噶啦喎，唔做生意噶啦喎，趕住交更㗎。頭先我太太漏咗啲嘢喺你嘅車度啊！呢個啊？唔係啊，馬湯煲。太太，你話好緊要嘅嘢就係呢樣嘢啊？係啊，我呢個煲啊，我喺瑞士嗌咗朋友好耐，先肯讓俾我㗎。我呢個煲咧係快思邏輯高速智能壓力煲，蒸炆煮燉樣樣皆冷，又可以焗蛋糕啦，又可以煲紅豆沙啦，快能又熱氣沙，最緊要係節省能源慳時間啊嘛！國寶級嘅湯煲嚟㗎，為咗講緊7000幾蚊㗎。嚇，7000幾蚊啊！怪唔知得國寶級啦嚇。錢啊事少啊，香港買唔到蝕大啊嘛！若果唔係啊，唔使攬住個相機啦。啊係啊，請問你係咪凌太啊 No。Sorry 啊。咁又唔使 sorry，我唔係凌太啫，但我係凌善兒媽咪啊嘛。啊！你係 Ada 嘅同事咧？係啊 Auntie。我啱啱就結咗婚，換咗個老公，所以我唔係凌太啦。啊係啊 Auntie，我叫 Rinda。啊，有啊，係啊 ，Ada 咧有 send SMS 話俾我知，話俾個同事咧將個鎖匙擺喺我信箱度，原來就係你。係啊 Auntie，鎖匙。哎呀，唔該晒你後生仔，真係好人㗎。啊，既然你好人，咁不如好人好到底就。我幫你拎上去。哦，真係爽快，唔該晒你，唔該晒。我 Raymond 咧諗住坐郵輪嘅，即係我 husband 啊，我諗住可以叫埋阿嬸咩都唔使做啊嘛。咁突然間咧，佢又俾公司 call 咗人嚟開會啊，搞到剩翻我女人預煲自己翻嚟香港，唉，你咁 hea。唉，車你，車你。哦 ，OK。哎呀，乜搞成咁㗎嚇？好咩？嚇？嚇？做咩梳化咁擺啊？嚇？仲有啊，仲有啲擺設都唔得。唔係啊，我覺得都幾順眼啦。你好人個嗬，好人好到底嘅。Ada，媽咪，我掛住 Me too。點解 sofa 同埋啲擺設唔同晒位嘅？係咪順眼好多呢？哇！你翻到嚟一陣啫喎，已經乾坤大挪移，仲煮埋飯添，咁犀利嘅？何止啊！我做嚟個全屋大搜查添啊！你冇搞錯啊！冇 check 清楚啊！叫啲裝修佬撤退，
咧你睇下地角線，唔平嘅，仲有我房個燈膽啊斬下咁，仲有廚房櫃嗰啲門啊，全部都唔對稱嘅。Sorry 啊，我知㗎啦，但係佢哋話過2日會嚟執樓啊嘛。不如你等得佢嚟蚊都瞓啦。不過而家已經七七八八啦，通埋個渠就差唔多啦。攞住個鑊鏟通渠啊！阿弟啊，條渠通咗啦。哎呀，唔該晒。咦，Madam 翻嚟啊？喂，真係好啦，唔該晒你。揸氣。同我掛埋你幅畫添啊！哦，好啊，我入去擺埋啲嘢幫你掛。唔該晒。媽咪啊，頭先你講嗰啲嘢全部都係 Win 幫你手做㗎。梗係啦，唔通係我啊？一個女人仔邊識做咁多粗重嘢啊？不過佢幾好人喎，手腳好快喎。一句好人啊，使死人啊！我有留票去食飯㗎，我多謝佢幫我追的士搶翻個煲添啊！哦，小事嚟嘅啫，還有我得閒啊嘛。係啦，Auntie，幅畫擺喺邊啊？啊，就掛牆嗰度啊！哦，好啊。唔好整到周圍都係塵啊！如果唔係你要買過晒㗎嚇。哦，好啊。係咪食飯啊？幫手快啲。哦，真係唔該晒啊！唔嘥氣。喂，教練啊，點啊？咁嘅阿 Win 啱啱收到消息，比賽規矩改咗啊，65公斤改咗為64公斤以下。唔係嘛，教練，我咁辛苦先減到就嚟達標，你而家先話嚟改規矩，我邊夠時間再減啊？唔通真係唔食嘢咩？食多啲添啊！我建議你改為參加中量級賽事，你點睇？都好喎，一於咁話，教練。OK，拜拜。嚟，隨便唔好客氣嚇。Thank you。好唔客氣啦，Auntie。今日喺街市度咧，頻頻都買唔到好嘢煮俾你食添。今餐唔算數啊，下次再煮過。唔係啊，Auntie，好好味喎。呢咁唔靚嘅材料啊，煮得咁好食，呢啲咪功夫咯。如果唔係我媽咪啊，點喺烹飪學校做台廚咁多年啊？Auntie 係烹飪武師嚟㗎，今次真係有食神。咁擔抬幾粒鐘食得啩？得。哇！你食咁多肉唔嫌多脂肪咩？金錢同網日㗎啦。你唔係話參加咩空手道比賽㗎？要啊，不過而家改咗參加另外一個級別，所以食多啲真磅先係有優勢嘅。咁你裝多碗飯啊？啊係 Auntie 啊，仲有冇飯咧？我幫你裝你。唔使啊，我好耐冇食過住家飯，我覺得今日好有口福，我自己裝咗啦。OK。好啊，咁隨便。好嘅。哇！乜打空手道要咁食法㗎？你咪信佢啦，佢借咗錢俾人啊，要節衣縮食咋。嗱，佩文啊，你去到紐西蘭之後咧，記住要同 Uncle Wong 做好朋友。Uncle Wong 咧，即係你平時喺 MSN 度同佢傾偈嗰個啊。嗱，你好似咧平時同 Jim 同我傾偈咁就得噶啦。係啊，Dr. Wong，Uncle Wong 會對你好好嘅。我中意同你傾偈多啲。你中意同我傾偈嗰陣咧，你可以喺電腦度同我 MSN 又得，或者叫表舅母打電話俾我都得。嗱，我知你中意小動物嘅。嗱，去到紐西蘭之後咧，嗰度有好多小動物。到時啊，記住影啲相俾我睇，知道冇？係啊，喺嗰邊咧，我有個大牧場，有牛有羊，仲有馬仔添啊！我中意啊！Eva，阿林生想約你傾下單 case， 問你聽日晏晝有冇時間？OK。我攞車先。記住講到佢咧，要聽下舅母話，知唔知啊？改完有辦法啦。都係你教嘅啫。咁啱嘅？係咯，咁啱嘅。接邊塊機啊？係啊，佢嗰幾日北京做嘢啫嘛。哦，今日問問咧會同表舅母翻紐西蘭。哦。你梗係 Mandy 嗰位心理學家朋友啦。咁你都應該係 Mandy 嘅好拍檔 Paul Sir 啦，係嘛？占方。係，你好。今晚好好地啊，叻女啊嚇！我會，你係心姐姐個男朋友，你哋都要好好地。你話佢係我男朋友？你講阿 Jim 啊嘛？你同心姐姐真係一對。
收工。誒，爸 Hello。喂，我哋趕時間啊，我哋行先㗎啦。喂，下次再見過啊。好，拜拜，拜拜。嗰個就係天下少女嗬？係啊。佢講嘅嘢好準㗎喎。佢有病㗎。得㗎啦，今晚唔同㗎啦嚇。係，啲藥我同你中好晒㗎啦，夠你1個禮拜用㗎啦。好，仲有啊，啲6斤酒啊同蛇酒啊都浸好晒啦。今日咧我哋要早啲走，我大狀新抱啊翻嚟啊，我要翻去煮餐好嘅俾佢食。唔該晒，師傅。你啊，使乜唔該佢啊？佢冇時得閒走嚟呢度打躉啫嘛，佢應該唔該你就真啦。七嬸啊，我有咩得罪你啊？係你自己唔小心上樓梯撲親啊，唔關我事㗎。乜唔關你事啊？一日最衰都係你啦。如果你唔係啊，平3萬蚊嚟氹我買咗你層樓啊，咁我就你就買咗第2度啊嘛，依家就唔使搬啊嘛，更加都唔使俾咁嘅爛樓梯棘親啊嘛。哎呀，冷醒啦你！我係想話，如果我買唔成你層樓咧，我就去租2樓啊達哥嗰個單位。咁而家我咪可以霸王侵佔咯。租就租啦，點樣霸王侵佔啊？我話你唔識嘢啊，唔識嘢啦！人哋而家啊，2樓 B、C 同埋 D 啊，搞緊嗰個霸王侵佔啊！佢哋想霸佔埋阿達哥嗰3個單位啊！喂，佢隻腳扭親啫，唔係個腦都扭曲埋係嘛？你知唔知佢講咩？哎呀，你2個都冇知識㗎。係啊，你隻腳咧，記住啊，千祈唔好濕水，唔好再扭親隻腳啦，知唔知啊？嚇！嗱，你聽住啊，一陣間你送我翻去啊，小心啲啊，要坐的士啊。咩送你要坐的士話？你搞成我咁樣，你唔送我翻去，唔包埋啲的士錢，點得啊？即係當我欠咗佢，當做下善事咯。個個咁嘅的士佬啊，仲要標前幾個鋪位嚟跳多次標，1個幾毫啫嘛，都要呃。車錢啊，唔係你俾嘅，佢啊都係我啫。哇！以前住喺度嗰陣啊，好企你嘅喎，乜家陣殘成咁嘅？你賣層樓俾我嗰陣啊，你夠係30出頭咯，家下你咪仲慘，扶穩我啊！再撲親我要瞓醫院㗎啦！唉，得，買你怕。嗱，嗰間燈一定要換啦！如果唔係我啲客仔上到嚟啊，撲親咁點算啊？係咪你2個負責先？阿姑，咁你仲有客㗎咩？我夠成日俾你燒衣紙個鐵通辣親，通樓梯耍雞前嚇親啦！切，你撞鬼你嘅事啊！總之個燈膽就要換。係啦，阿 May 姐你就講得啱啦。狗主席，你個主席點做㗎？換眼燈都換咁耐，夜媽媽你睇下我叉錯腳整親啊！嗱，真係有人整親啊，咁點先？淨係燈膽壞咧，早就換咗㗎啦。家陣啊，水電佬話，我哋成座樓啲燈組啊，唔係壞就鬆嘅，全部啲電線換過晒，成皮嘢㗎。哇！成皮嘢㗎！喂，嗱，全棟樓啦，就搬剩我哋幾個啫，點教啊？揾鬼夾啊！層樓就拆啦，仲整乜鬼啊？而家樓未拆，係咪先將自己棚骨嚟拆咗先啊？舊主席，如果我咁樣撲死咗啊，我實揾你賠命㗎！我3樓嗰度有個樓梯級，就崩咗1忽嘅，你好快啲同我掹翻佢啊！紅毛泥灰早就買咗啦，實同你整翻嘅。嗱，咁啲燈咧幾時換啊？係啦。今次啊七嬸就話拗柴啫，下次啲唔拉更嘅人啊撲死咗啊，你哋啊聽賠身家都得啦。關你咩事啫？你咁唔拉更啦。你唔夾咧就隨便你，不過將來政府查起上嚟咧，大廈維修你又冇份俾，你又冇履行業主嘅職務，我睇你點逆權侵佔。嗱，阿明姐唔係話唔整，只不過希望咧可以揾個師傅可以幾嚿水搞得掂晒咁啫。咩逆權侵佔啊？你咪有個做大狀嘅新抱嘅，你唔識嘅咩？你夠教體育㗎啦，咁跳過學生你又識唔識啊？你窒人你就叻，咁啊係。扶我翻去啦。行啦，嗱，我去揾師傅啊，你去唔梗係去啦，幫你打架咩？俾人斬咗你頸血啦！唉，快啲啊，快啲啊！好鬼煩啊！兩位大叔，請問呢度係咪58度啊？你揾幾號幾樓幾座啊？好似係2樓 A。呢
你邊個揾2樓 A 啊？我揾我叔，佢叫徐世達，我喺 Canada 翻嚟，但係唔知佢仲喺唔喺度住呢？呢棟樓好似盡快拆嘅。唔知喎，不過呢棟樓真係就嚟拆㗎啦，所以好多都搬晒，你自己上揾咯。哦，好，唔該晒啊！原來阿達仲有個侄仔嘅，點算啊？嗱嗱聲揾文明姐度掂佢啦！瞓咗啦，故事都未聽完就瞓着咗。啲提子啱啱洗乾淨，坐低食啊！坐低。阿爸，我拆咗牙唔食啦，我要入書房做埋啲嘢。Eva，阻你少少時間，想問下你啊，咩叫逆權侵佔啊？點解咁問嘅？冇，撞翻以前嗰3個舊街坊，佢哋明明係租客嚟㗎，大家申請話霸人間屋，仲搞咩逆權侵佔喎？乜咁都得嘅咩？得。哦。阿爸。逆權侵佔條例咧，主要係懲罰一啲冒失嘅業主，任由佢哋嘅樓宇或者土地俾第三者佔用，唔去收租，甚至不聞不問。咁只要個租客揾過業主，登過尋人啟事，但係又揾唔到嘅話咧，個租客就可以向法庭申請逆權侵佔。咁經判決之後，就可以成為物業嘅合法擁有人。咁咪好着數？咁有權利必有義務。喺業主失蹤期間，個租客一定要有負擔單位嘅差餉同大廈維修費用。咁揾唔到個業主，咪唔使交租咯，慳埋啲租啊，攞嚟又維修棟樓，兼交埋差餉，都好合理啫。個業主要唔見幾耐先開始計咧？嗱，如果私人物業就喺91年7月1日之後，租約期滿開始計，俾租客逆權佔有20年，咁個租客已經可以申請噶啦。咁如果霸一層樓啊，個業主又翻咗嚟，咁點算咧？嗱，假如法庭一判咗層樓俾租客，就算個業主之後再出現翻咧，都唔可以攞翻物業噶啦。哇！個狗主就咪把打？咁夜邊個咧？喂，兄啊，逢初九啊。哦，狗主席，咩事啊？哦，你有啲嘢想同你傾啊，方唔方便上嚟你屋企啊？方便，幾時啊？依家，我就喺你門口啊，開門啦。門口？夜晚唔好講。哇！乜你哋一嚟晒啊？老豆生。哎呀，唔使客氣啦，我間間少食啲咁嘅甜嘢㗎啦。要。哎呀，呢個梗係洞頂啦，越大越 man 啊！嗬。仔啊，呢個係明姐，古韓友，狗主席，係舊時啊蝶華樓啲舊街坊嚟嘅。哦，認得，你好。好，你好。誒，呢位又圓熟又端莊嘅，梗係你位大眾新抱頂啦，係嘛？知唔係咯？姨爸，佢哋就係搞緊逆權侵佔嗰幾個舊街坊啊！我斟杯茶俾你哋啊！唔使打攪你。實情咧咁夜打攪你咧，係有嘢想請教大狀你㗎。係啦，大狀，坐低先，坐低先，你先慢慢講，你唔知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哋咧？咁嘅，最近咧，我哋失蹤嘅業主阿達啊，佢有個侄仔就無啦啦走嚟揾佢，萬一俾佢知道我哋搞緊逆權侵佔嘅事，佢阿叔咧就唔見咗人20幾年啦，會唔會佢可以收翻笪樓咧？係喎，咁係咪唔可以俾佢知㗎？我哋申請咪窩河咯。你哋放心，業主嘅親戚無論係唔係直系親屬，都唔會影響你哋逆權侵佔嘅。呢個業主嘅侄仔，一佢冇業權，二佢喺業主消失呢段期間冇盡過業主嘅責任同埋義務。佢住層樓啊，冇講冇做過㗎。咁係乜水嚟嘅？係啊。所以佢嘅出現係絕對干預唔到你哋申請逆權侵佔嘅。好彩。總之法庭一判一層樓俾你哋，唔好話係唔係業主嘅親屬，就算業主本人出現啊，都攞唔翻。咁若果未判咧？叉住你把口啊！開過你啊，真係。我係咁意講下啫。你係咁意都咪咁講啊嘛！咪同佢講咁多啦，打攪晒，唔好意思，我哋走先。你哋都可以瞓翻覺好㗎啦，係嘛？你少食甜嘢嗬，幫你攞翻扯嚇。唔使送啦，大狀。唔該晒。大
約1點鐘左右，密斗貨車司機嚟到，發現密斗着火，之後消防員接報到場，救完火之後，發現密斗裡面有一個紅白藍膠袋，裝住一具燒焦咗嘅屍體，暫時仲未知道起火嘅原因。Hello，Sunny。條焦屍啱啱先解剖完嘅。唔該。Mandy。佢早要 report 俾你噶啦噃，講嚟聽下先啦。究竟死者係昏迷咗，俾人放入袋，然之後燒死啊，定係火燒之前已經死咗啊？死者係浸死嘅。嗱，我哋初步睇到咧，死者係有肺積水，已經 send 咗去法證部度化驗噶啦。嗱，另外咧，我哋發現死者嘅肺部咧冇任何分黑過現象，咁好明顯，死者喺起火之前已經冇咗呼吸，所以冇吸入任何嘅濃煙，所以死者應該係先俾水浸死，然之後再俾火燒。咁即係毀屍滅跡啦。仲有冇其他傷痕啊？但我哋仲有發現死者咧左右膝頭咧都有淤血，應該係死之前咧跪跌落地所造成嘅。嗱，而且右腳嘅膝頭淤血比左腳多，應該係左右腳先後落地嘅分別。嗱，右腳落地先，重力大，所以右腳膝頭嘅淤血比較多。嗱，我睇死者身體其他部分咧冇發現有任何其他嘅傷痕，亦都冇任何掙扎過嘅痕跡。不過咩？Sunny，唔該你。嗱，死者咧幾乎全身燒黑，不過咧我發現佢右手食指嘅指頭上面嘅皮膚咧有一笪細小嘅黑色部分，睇嚟唔似係同時間被火燒所造成。咁會係咩原因啊？暫時未確定到。死者全身燒到黑晒，仲有冇可能可以攞到指紋辨別身份啊？仲有一個可能，嗱，死者俾人放入紅白藍膠袋嘅時候咧，佢嘅左手嘅掌心咧就壓住咗袋底。嗱，經過火燒之後咧，呢隻左手所壓住嘅紅白藍膠袋咧就溶咗，黐咗人手掌度。我估佢呢隻手掌嘅紋理應該未被破壞嘅，但係仲要睇下可唔可以分得開呢塊紅白藍袋喎。咁就要睇 Pro Sir 嘅功力啦。呢一場太陽光所引發嘅火警咧，需要3個條件嘅。第一咧就係溫度，太陽光咧要充沛而且強烈。第二有造成折射嘅凸透鏡，即係嗰盞爛嘅車頭燈。而第三咧喺呢個凸透鏡嘅焦距範圍之內，要有一啲類似索咗天拿水嘅威士布或者係易燃物品。呢3個條件咧喺案發現場全部符合晒。而案發當日，貨車司機係中午1點發現密斗起火嘅，而當日天晴係冇雲，亦都冇煙霞。中午時分更加係全日太陽照射最高溫嘅時候，而密斗擺放嘅地方咁啱就係長期俾太陽照射住嘅。嗱，天拿水嘅閃點咧係攝氏35度，如果持續喺呢個溫度上面加熱咧係會燃燒嘅。而威士布即係棉紗碎料本身已經係易燃物，喺適當嘅焦距之內咧，唔使2分鐘應該就會燒起上嚟。起火嘅原因好明確啦。咁死者肺積水嘅報告出咗未？死者肺部積水含有微量溶解嘅 sodium chloride， 即係氯化鈉啊，應該係一般家用嘅食水，但含有銹質。就好似水喉唔開一排咧，啲水就有啲鐵銹嘅物質咁。咁即係話死者係俾食水浸死，跟住又俾人起屍喺密斗裏邊。應該係有人企圖將屍體運入去建築廢材度，博大霧等人送去堆填區，以為神不知鬼不覺。點知密斗無端端起火揭發事件，呢啲仲唔係天網恢恢啊 ？Hello。OK，唔該。全靠 Pro Sir 將死者嘅左手掌同埋紅白藍袋分開，套取到佢嘅指紋。入境處嗰邊已經核實到佢嘅身份。死者叫徐世達，男性，58歲，喺案發之前1日先至入境嘅。最後報稱嘅地址係深水埗通州街58號。58號，即係蝶華樓，徐世達，應該係達哥，佢失蹤咗20年。
Angel，係。浴缸啲水有啲鏽跡，可能同死者肺內積水驗到嘅成分吻合。 OK， 我攞啲水翻去做比對。 Ken， 廁所門檻有線過嘅人跡，你影一影佢。收到。成棟蝶華嚟有發展商進行收購，大部分單位已經空置，淨係剩翻3樓 A、2樓 B、C、D 4個單位仲未搬。高 Sir， 你哋嗰邊有咩發現啊？我肯定呢度係案發現場。根據入境處嘅資料，死者案發之前1日翻咗嚟香港，離開嘅時間係1990年2月8號，離開咗香港21年，一翻到嚟就即刻死。高 Sir， 你話佢係你舊街坊，你會知道啲乜嘢？死者除咗係呢個單位嘅業主之外，呢層樓嘅 B、C、D 單位都係佢名下嘅。3個單位分別租咗俾3個租客，嗰3個租客而家申請緊逆權侵佔。即係話呢個徐世達嚟咗香港21年，自己嘅物業都冇收過租。咁佢走咗咁多年，啲水電費邊個交？水同電都係自動轉帳，但係咁多年都冇用，應該係唔使交。你知唔知道咧？佢做咗啲咩親人啊？聽講最近業主嘅侄仔翻佢嚟揾佢。我出去問下啲街坊，睇下有冇料到。唔好閂門住。阿棟，你點解會喺度㗎？我嚟做嘢嘅，係啊，佢哋就係徐世達嗰3個租客。西九龍重案組沙展李展峰，你哋3個都住喺度嘅。哦，我係 C 座，我住 D 座。我 B 座。咁點解一齊喺 B 座㗎？哦，我哋打麻雀啊！打麻雀？3個人點打麻雀啊？我我哋3缺1啊嘛 ，call 緊腳啊！係。A 座嘅徐世達已經死咗，你之前有冇見過佢啊？佢死咗？點會咁㗎？係咯，我哋好多年冇見過佢㗎咯喎，佢翻咗嚟咩？佢點死㗎？呢幾日有冇聽到呢個單位有啲咩聲咁啊？你哋有冇入過去啊？冇，咁多年冇人，我哋入去做咩啊？係咯，門都鎖咗，唔通擒窗入去咩？你講大話，你入過去。唔止你，仲有你同你哋3個都到我案發現場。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試題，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混亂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